唔係，我覺得分 MK 都分好多種嘅，即係 MK 都分著衫好睇嘅 MK 同埋嗰啲啦。咁我覺得即係如果佢話我係 MK 嘅，我會覺得佢係話我着衫好睇咯。即係你覺得 MK 係一種稱讚嚟嘅？某程度上係嘅，因為我覺得 MK 嘅人多多少少對 fashion sense 有啲嘅。MK 仔有冇 fashion sense 我就唔知啦。不過講到香港最潮嘅地方，就一定係旺角。旺角又稱芒角，因為當時四周圍都係芒草，地形亦都好似牛角咁而得名。而英文 Mongkok 亦都係當時英國人按照當地人嘅口音譯咗出嚟嘅。1909年，港英政府開始喺旺角海邊附近填海同埋興建避風塘，嗰度開始出現碼頭同埋道路。喺1950年代開始，嗰一區逐漸轉型為商住區。發展到而家，旺角已經係一個極為繁盛嘅購物區同埋住宅區。呢一度亦都係香港一個重要文化嘅發源地 ，MK 文化。成日聽人講 MK 仔，究竟乜嘢嚟嘅呢？ MK 仔究竟有咩特徵？如果有一日冇咗 MK 文化，啲人又會覺得點呢？依家我哋就嚟問下一眾 MK 仔女，我哋走訪旺角，睇下佢哋嘅生活日常。首先，我哋嚟到每個 MK 仔一定會嚟蒲嘅地方——潮流特區。無論你係想買衫、買褲，呢一度一定滿足到佢哋嘅慾望。首先，我哋就睇下呢個 MK 妹點解會嚟呢個商場啦。你今日嚟潮特做咩啊？行街，等緊我個 friend 喺入邊鋪頭行緊啊。咁點解你哋會嚟呢一頭嘅？因為 MK 咯，好多衫買啊，而且即係好多都我中意嘅衫咁樣。你覺得點樣為之 MK 啊？因為 MK 咧，我覺得就係要着好多嘢疊加，雖然可能都集咗啲日本文化，仲硬係加啲九唔搭八嘅嘢上身啦。衫一件啦，一條裙啦，一件 layer 啦，再加埋條褲啦，然之後裏面疊多幾件衫，然之後仲有指甲紅色嘅，仲有個戒指，日本韓國係啦。然之後 MK 一定要呢度打好多，係啦，呢個就係 MK 嘅標本啦，我覺得。佢講咗咁多，究竟佢今日着咗幾多件衫出街呢？一件、兩件、三件衫啦，四件，計唔計埋入邊嗰個嘢㗎？總之佢着咗3件衫，但係為咗襯衫而着3件衫，我哋都可以知道 MK 仔嘅特徵一：着衫好潮。佢哋會為咗靚而悉心打扮。之後我哋嚟到兆萬門口，呢一度亦都係好多潮人嘅集中地。而我哋揾到個 MK 妹對 MK 仔嘅衣着有唔同嘅睇法喎。潮牌咯，全身都係，即係嗰啲咩Thrasher 啊，咩 Stussy 啊 ，Supreme 啊，Anti-Social Club。睇嚟佢認為成身潮牌嘅人就係 MK 咯喎。夠潮咯！之後我哋嚟到另一個 MK 仔嘅蒲點 MK 橋。MK 橋係位於旺角中心同埋 TOP 商場連接嘅天橋，嗰度又被 MK 仔稱為彩虹橋。依家我哋問下呢兩個 MK 妹究竟喺度做緊啲咩，同埋睇下佢哋對 MK 有咩睇法先。我哋今日嚟行街同埋食嘢。你哋覺得自己係咪一個 MK 嘅人？唔係超級 MK 咯，我覺得。我覺得我冇 MK 過咯。其實我真係冇 MK 過咯。OK，睇嚟你個 friend 唔係好認同喎。咁究竟佢哋兩個做過最 MK 嘅嘢係乜嘢呢？我做過最 MK 應該係細個嘅時候喺後樓梯影相，或者喺垃圾房影相，或者咧喺個廁所對住塊鏡影相。即係你 po 相又要遮陽啊，跟住之後係啦，跟住 po story 又要畫好多。你哋兩個可唔可以一齊做一個好 MK 嘅 pose 俾我睇啊？嚟3、2、1，冇錯，呢個遮陽同埋呢個拜神嘅動作，仲係 MK 仔嘅 signature pose。MK 仔嘅特徵2，好中意 po IG story。其中一種最常見嘅 MK story 就係整一個黑色底，然後寫低一句 MK 歌嘅歌詞，然後再加埋凋謝嘅玫瑰同埋鎖鏈 emoji，再將佢縮到勁細，
咁樣 po 出去博人哋關注。除咗呢 story 之外，呢兩個人都對 MK 仔嘅 story 有第二啲睇法喎。你覺得 MK 嘅行為上有啲咩特別啊？post story 咯，或者係喺嗰個 IG caption 嗰度會 tag 埋咩阿哥家姐咁樣，跟住 tag 晒啲人名喺度嗰啲咯。跟住仲有嗰啲成日 po IG 去 po 食煙飲酒，但係就係咁 po IG 嗰啲。呢個時候染咗綠色髮尾嘅呢個 MK 妹，佢俾咗一啲佢以前嘅 IG story 我哋睇。睇完之後，我只可以講，你絕對係 MK 女王。但係佢都有同我哋講話，呢一啲係佢嘅不堪回首嘅經歷。咁既然咁唔想面對，咁究竟 MK 呢個字對於 MK 仔同埋 MK 妹嚟講，係一個褒義詞定係一個貶義詞嚟嘅呢？我會覺得佢係貶義咯。唔知就係因為由細到大灌輸俾我哋嘅諗法就係 MK 就係一啲好壞、好唔乖嘅人咯。有啲 negative 咯，我覺得以前嘅話可能係一種潮流，一種styling 嘅方式，但係而家好似係俾人話哇你好 MK 喎，可能都係會有啲 negative 嘅感覺。雖然對大部分人嚟講 MK 可能係一個貶義詞，但係亦都有人覺得 MK 唔一定係衰嘅喎。咁所以你覺得 MK 俾人形容 MK 係一個褒義詞定係貶義詞？又唔可以話貶義詞嘅，即係就係一個香港男仔或者女仔嘅一個着衫 style 咯，都算褒義詞嘅。所以你係接受到人哋話你 MK 嘅？都 OK 嘅，但係我唔係行 MK style 咯。唉，到最後都冇人肯承認自己係一個 MK 仔。最後，隨住其他文化嘅入侵，MK 文化喺香港亦都唔會好似當年咁盛行。如果 MK 文化消失咗嘅話，佢哋會有啲咩感覺呢？我覺得以前嗰種咩緊身牛仔褲啊，跟住嗰啲貼身 T 恤嗰啲年代係真係冇咗嘅，即係 MK 嚟講。但係而家新流行嘅 MK 又出翻嚟咯，我覺得係一個佢唔係冇咗嘅，佢係變咗另外一個形式咯。咁你會唔會覺得舊嘅嗰一個形式消失嘅時候係一個有啲咩感覺啊？你會唔會有啲遺憾嘅，即係難聽啲講句，冇咗啲嘢睇咯。但係我覺得人係要進步，呢個時代都要進步。佢哋嘅 fashion sense 變好咗都係好事嚟嘅。我會覺得呢個即係 MK 其實喺香港都流傳咗好耐啦，咁我覺得冇咗呢個文化會好可惜咯。即係話晒曾經嘅 MK 都係一個好大件事啦，咁我覺得一定要有一班人去延續落去呢個 MK。我都差唔多嘅感覺。雖然 MK 我頭先講好 negative 啦，但係如果冇咗 MK 嘅話，其實代表唔到香港啊。即係啲人話香港有啲咩 style， 咁通常都係嗰啲咩日韓啊咁樣啦。但係其實係 MK 啦，即係 MK 都係香港嘅 style 咯，我覺得。而一開始喺潮特嘅嗰一個女仔，亦都好感慨 MK 文化嘅消失。我唔係啊，好耐啦，我對上一次嚟都唔知10年前定唔知幾年前。咁你覺得呢度有啲咩轉變？變咗好多啊！之前嚟嘅時候都係好多人啊，然之後好多衫啊，然之後今次嚟嘅時候，哇！啲衫冇晒，全部賣水晶喎。跟住我就覺得，咩事啊？咁樣咯。咁你有啲咩感覺？如果呢個 MK 嘅文化開始喺香港沒落，或者俾其他文化取代嘅話，我覺得其實香港其實已經好唔似香港㗎啦，因為首先好多其他因素啦，咁好多一啲外來入侵啦，韓流啦，韓流好多而家好多啲 K-pop 因素啊，然之後你見到好多街上啲妹豬啊、靚妹啊，全部都係着到好似韓妹啊、假妹咁樣，然之後最聽歌都係 K-pop 同埋日文歌居多咁樣，其實好多廣東話歌都沒落晒㗎啦。如果 MK 文化都冇埋呢，唔得啦，香港就沒落㗎啦，所以 MK 文化一定要。MK 文化係屬於我哋呢一代人嘅集體回憶，希望大家唔好忘記，繼續以自己嘅方式延續同埋守護落去。如果連呢個文化都冇埋，呢一個仲係唔係我哋熟悉嘅旺角呢？仲係唔係我哋熟悉嘅香港呢？這香港已不是我的地頭，
就當我在外地漂流。